哈哈，我洗完凳，你喺度同我搞搞震。哦，咬咗我針毛落嚟啦！你睇佢，哎，咬咗我一針毛落嚟啊佢，係啊，所以你話快啲甩翻佢呢啲咁嘅嘢，冇人有嘅。好少拍啊哈哈，俾你睇下哈哈，同其他貓一齊嘅時候，你睇幾黑。好似一隻黑色相，烏卒卒，隨時施法術，哈哈，哈哈，媽咪叫你，你係咪應下我咧？哈哈，哈哈，喂，哈哈，你媽咪睇下你個兩個眼密窿啊你睇我隻眼密窿仲好似出世嗰陣時咁樣。最大隻佢，好鬼死大隻呢你都算叫做黐人噶咯，你媽咪咁嘅性格，係喎係喎，你媽媽唔使食嘢，黐我得噶啦，七隻咩毛豬啊？哈哈，哎呀！點到好似鴛鴦眼咁，其實唔係兩隻眼都係綠色嘅。
影出嘅效果好似一樣啊！任我抱任我碌，哎呦唔走路啦，想走路啊！喺邊度？搞掂我啲嘢。哈哈，瞓到咁可愛嘅。你係邊個？你係邊個？你係公主。哈哈。睇下，呢個頭伸咗呢個，伸咗你個屁股度，伸你個屁股度啊！唔臭嗎？出，就係搬開住咯，媽咪唔捨得你。哎呀，攝咗個頭喺個屁股度嚟㗎。呢個瞓得咁可愛嘅邊個？呢個係泡泡，泡泡，爸爸，你係咪泡泡啊？係咧，泡泡咧。而家我哋嗰啲貓，啲爪全部都黑㗎，好靈活㗎。呢啲靈活貓，一般係會戇啲嘅，不過因為我養大嘅，所以咧都腍隻隻。超乖㗎，黑腳貓都係惡啲嘅，但係因為我養大，所以就好乖啦。睇下隻腳全黑嘅足足嘅，而家對焦唔到嘅，其實呢個鼻哥，呢個嘴，呢個鼻哥，呢個嘴，成隻貓有一笪地方係白嘅，就係心口有幾條毛係白嘅，睇唔睇到啊？睇唔到。哎呀嗱，呢度有一條仔，有兩條仔，睇唔清楚。呢度有兩條仔，係咪啊？哈哈，哈哈，飲我毛，飲我毛，我啲貓，Cherry 同阿花花兩個長毛貓。係啊，我長毛成日整點啊，嗰個花花都要。花公仔。飲菜湯添啊！嚟，哈哈。哎呀，菜湯都飲，傻噶，菜湯都飲，哦。我哋班傻貓，菜又食，菜湯又飲。好啦，哈哈 ，no， 哈哈 ，no。嗱，呢仲有一粒菜。好啦。而家傻友嘅，哈哈。橙皮都食啊！你真係食得緊要啊，蠢！你自己匿入喺個籠度做乜嘢啊？
住啦，同媽咪 friend 下先啦。係咪要拎喺個籠度啊？乜鬼嘢拎喺個籠度啫？啊！你睇佢拎喺個籠度啫，咁對焦鬼咁麻煩。今日唔知做乜鬼呢個籠，靚仔，貓公仔嚟嘅，哎呀！呢個就好抵啦，1kg 12蚊，即係大概60蚊港幣左右。由於呢度本身係個果園啊，所以就試一試呢一度嘅 berries。呢一個係朱古力 coat 咗嘅 raspberry，呢一粒係老闆請我食。好喎，乜你講啱呀？頭先嗰粒朱古力實在太好食，所以個士多啤梨變咗冇味。除咗士多啤梨之外，其實我本身就唔係好中意食呢啲 berries 嘅。咁但係呢個咧，佢個味道係好食啲嘅，同埋好新鮮嘅。即係雖然我都唔係好見出佢嘅味道，但係佢嗰個新鮮嘅感覺係你喺香港超級市場果欄買到嗰啲係俾唔到你嘅。晏晝團餐我哋首先會有一片沙拉刀，有好好味嘅牛油同埋一個薯仔湯。呢個就真係非常好食，外國 standard 主菜係雞肉漢堡，入邊有 bacon 有菜有少少 pickle， 個雞扒係好重孜然嚟嘅。飲品都係包埋嘅，有呢邊。食完飯之後，我哋去到晚餐，咁我哋會喺呢一度逗留好短時間嘅啫。咁實際上好多人嚟呢一度玩咧，唔係淨係嚟一嚟咁簡單嘅，係可能係玩3-4日喺度 camping， 係成個 trip 都係喺呢一度㗎啦。我哋會喺一個叫做兜Lake 嘅地方。由於嗰條山路咧，唔係部車都可以就咁上去嘅，所以我哋需要搭一個 shuttle bus。前面呢一個就係假湖 Crater Mountain 喺邊咧？就係前邊呢一個位置啦。咁喺呢一度呢個天氣係比較變化。應該會真係好靚。哇！俾少少 tips 大家喺 Crater Mountain 呢一度行山或者係搭巴士都好，喺外圍都好。首先要祈禱就係祈求好天氣同埋可以遇到好嘅事物啦。第二就係我哋嘅眼要 focus 少少喺出邊嘅風景，因為隨時可能會遇到 wombat 嘅。哎呀，見到我不停嗰陣啊！我哋慢鏡睇多次嚟，佢係好可愛嘅肥嘟嘟，同埋佢嘅身形係比想像中大好多，同埋原來佢跑步跑得好快嘅，可以每個鐘頭最高速跑到30幾公里嘅。喺返酒店途中，我哋會經過一個叫做雪菲爾小鎮，喺呢一度可以揾到好多壁畫。大家睇一睇，我知我個人成日錯重點㗎。喺壁畫小鎮呢一度最吸引我嘅係大樹同埋草地，佢呢啲風吹過啲樹葉嘅聲。我估呢條街就係雪菲爾小鎮最主要嘅商店街，非常清靜嘅一個地方。我哋睇下前面雪糕店有冇開，有冇人。呢個建築物好複雜啊，因為佢係 homemade ice cream 啦，但係我哋又見到田園飯莊 Chinese restaurant 係 take away，
我估都冇開一段時間。喺呢度最旺嘅應該係呢間超級市場，係一間民生超級市場。同時團友們都會喺呢度補充下物資啊，因為要坐多個幾鐘車先至返到酒店，咁有啲肚餓㗎啦，買下零食，買下飲品。好似已經嚟咗好耐噶嘛，而家係正式嘅第二晚嘅晚餐，都係食西餐。咁西餐食咩咧？就係都係前菜啊、麵包啊，可能有湯啊、沙律啊，跟住有個扒。唔記得同大家介紹啦，今晚我哋食晚餐嘅地方就係我哋住緊嘅酒店，我哋有個迷你嘅好唔外國嘢食嘅感覺喎，呢個似唔似橄欖菜啊？欖菜燉肉。呢個前菜係比較似一個主菜。原來東坡肉整出嚟可以，唔係 sorry，五花肉整出嚟可以係西洋嘅味道，呢個係西洋味道，係酸酸地嘅。另一個前菜係炸魚，呢個唔係鯰魚嚟嘅應該。塔斯馬尼亞嘅泰式青咖喱雞骨，塔斯馬尼亞嘅三文魚，當然香煎塔斯馬尼亞嘅三文魚係會好食嘅，佢個汁就稍微調咗啲啲，所以如果你俾我揀嘅話，可以攞啲泰式汁倒落啲魚肚。塔斯馬尼亞香煎三文魚，再加泰式青咖喱 sauce。甜品係時令水果，哇，好巨型嘅呢個生態園，有我阿媽想要嘅嘢。我阿媽其實係曾經 WhatsApp我叫我幫佢買車厘子。喺塔斯馬尼亞係好難買到塔斯馬尼亞車厘子，因為佢全部攞晒出口。出口咧做生意做外貿，咁所以咧你反而喺悉尼啊、墨爾本，甚至 even 喺香港果欄，你更加容易揾得到塔斯馬尼亞車厘子。最頂級嗰啲咯，最靚嗰隻。車厘子好食，車厘子 OK。今日我哋要搬酒店離開 Launceston， 極速食完早餐之後，我哋爭取時間去酒店隔離嘅 City Park 嗰度睇睇。我哋搭旅遊巴經過嘅時候咧，見到佢係哇好靚好靚好靚。早晨啊各位，嚟到第3日嘅行程，第一站嚟到一個叫做 Ash Grove 嘅商店餐廳嗰度，食一食佢哋嘅 cheese 同埋 cheese cake， 食下甜品同埋買芝士，又有酒咁樣嘅。同時喺呢度有個芝士工場嘅，應該會喺度整呢個品牌某部分嘅芝士部分。頭先都講過，塔斯曼尼亞有好多牛啊，咁所以呢度有好多牛奶，亦都有好多乳製品。呢個細細盒嘅大概10蚊澳幣，300幾蚊1 kg。如果住喺度嘅話，呢啲 set 係正。咁由於我哋做遊客喺呢一度係買唔到太多芝士嘅，因為芝士係需要冷藏噶嘛，咁所以係啦，喺呢一度係一個參觀性質係多啲嘅。咁同時你可以試食佢哋嘅芝士啦。好味，好似好好食咁喎呢個 cheese cake。幫我嗌咗一個 set。其實我本身咧淨係想要一件 cheese cake 嘅啫，但係咧佢就會有少少 topping 啦，同埋每一個 cheese cake 咧就係跟住一個雪糕嘅。哇，好腍啊個雪糕！非常之好食。除咗好重牛奶味之外咧，佢真係好滑嘅。大家見我滑開個雪糕嘅時候咧，係完全冇嗰啲雪糕一條條嗰啲紋，感覺上就係非常非常柔潤嘅凍餅嚟嘅。個 cheese cake 好好食，係凍餅嚟嘅。佢嗰個 soft 嘅程度咧，係比起我哋平時食到嘅 cheese 凍餅再 soft 多幾倍，係處於半啫喱固體與液體之間嘅中間。我初初見到佢面頭嗰啲糖漿咧，以為會好飄甜，點知唔係。仲有想講一樣文化差異嘅嘢。好多時候我哋睇好多片咧，就話去到外國，如果要嗌 ice coffee latte， 我哋係要同佢講 ice coffee latte 噶嘛。如果你就咁嗌 ice latte， 就係俾個冰嘅奶你啊嘛。但係喺塔斯曼尼亞並唔係啊。我同佢講話要一杯 ice coffee latte 咧，佢 repeat 咗幾次，你係咪要一杯 latte？ 係啦，喺塔斯曼尼亞呢度，如果要飲咖啡加奶咧，應該就咁同你講 ice latte， 其實佢會明。
食完 cheesecake 之後嚟到我哋今日嘅重點行程啦，就係去 truffle hunt 去揾松露啊！Hello，呢度有3位揾黑松露嘅專家嘅，呢一個係年輕啲嘅 Peggy， 佢係超得意嘅，佢嘅眼神係無時無刻都會發放住好強烈嘅愛啊！就算係第一次見面咧，你都會感受到嘅，好得意。呢度嘅大佬咧係 Douglas， 佢係喺呢度揾松露嘅專家，好可愛3隻狗仔。當時女主人已經喺度解説緊關於黑松露嘅事情嘅，但係佢3個實在太長褲啦，係一個好強嘅 distraction 啊！原來真正松露嘅香味係同我平時食開嗰啲打嗰啲唔同。如果我冇聽錯嘅話咧，澳洲第一粒黑松露就係呢度嚟。其實呢度已經係松露 farm 嘅地方嚟㗎啦，喺我哋腳底咧隨時都係有松露嘅。咁由於我哋係遊客，我哋唔會知道嗰粒係咪松露，我哋一嘢就踩落去㗎啦嘛。咁所以我哋會有個腳套之餘咧，職員其實係會好小心安排我哋行 ，make sure 我哋係唔會踩爛啲 truffle 嘅。所以其實我哋都唔係真係可以好行都入去個松露園入邊嘅。我哋留意下拉布拉多 Douglas。我揾到嘞喎，請我食嘢啦！另外呢3隻狗仔，即係呢3位揾松露嘅專家，其實佢哋係唔知道啲松露係用嚟賣錢，佢哋唔知錢有啲咩用㗎嘛，所以對佢3個嚟講，揾松露就係一個好好玩嘅遊戲，係一個必食嘅遊戲嚟嘅，因為佢一定揾到之後主人就會請佢食嘢，又會獎勵佢。Mango 呢啊，唔係 lemon 呢啊，最可唔可以食到喺地下啱啱新鮮掘出嚟嘅黑松露咧？就要睇下。成班友仔喺晒度啊！1、2、3、4、5、6、7，少咗邊個唔喺度？泡泡，泡泡咧，哇！你都嚟埋，哎呀，做乜個個走出嚟我呢度？就唔見咗泡泡，泡泡。仲有一隻 mango豬啊
BB 面哥，你拍拍的，面哥，面哥，哎呀，面哥嚟啦，面哥就扮係矜持咁嗌佢，面哥，面哥 juice，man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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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uice，哎呀，mango juice，哎呀，好可愛，我啲貓貓，嘿嘿嘿。繼續年我嘅 banana 沖完涼換咗衫啦，哎呀，仲係咁意收咗啲毛添，幾靚仔，有啲似癩痢狗。灰色嘅貓，你睇兩隻你幾似啊？係啊，越嚟越似。妹妹，安安，哇，你幾似啊？妹妹，安安。呢個耳仔嚟咗，好似啊！你睇我隻貓，我打邊爐，佢就咁樣陪住我打邊爐，你睇佢，你睇佢，企埋嚟。點樣？你聞住？點啊？你聞住？好味啊！有味啊！走喎，之後冇得食走喎。你過分啦，檸檬豬啊！你過分啦！媽咪食緊嘢，你擒上我張台度啊！咩呀？佢喺度瞓着咗，你睇下，幾可愛。唔知正面係咩樣，睇下先。做壞事咧，見唔見到？見唔見到佢喺度？佢做壞事咧，佢專登咧就發啲聲響嚟引我哋去望佢。佢匿咗喺度，哎呀，真係好難睇佢，黑鬼蒙蒙嘅。呢個，印度妹，呢個 Ivy，佢做壞事咧，佢專登咧就二有咧。等我去留意佢，專登噶，就係引你嚟望下佢。我喺度做緊壞事啊，你要留意我啊，咁樣。你唔去望下佢咧，佢就唔收聲啦。咁咧，佢嗰啲聲咧又好溫柔嘅，喵咁樣。跟住嗰樹就已經清楚你。叫咩？你引咗我過嚟啦？你想點啊？你話俾我知。哦，匿埋，我唔理你啦。
啊，彈咩爸爸你隻腳？養咁耐嘅？泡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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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要温柔先。俾大家睇，呢個係搞搞震，我正年輕，好啦，唔好搞搞震啦喂。我講你黐住我，你咁樣孭住我做咩？咁樣憋住我做咩？你話我聽。叫咩？吹唔上得嘅乜嘢？好似個小寶貝咁幾甜，你聽。好似放住個枕頭。叫咩？嘈醒咗你啊！條尾揼咗落嚟幾可愛。咩可愛嘅寶貝？哎呦，唔中意媽咪摸啊？嚇？哎呦，仲打我添啊！Cherry